哇！呢個麻醬豆腐。Hello， 粉絲們，我今日介紹你嘅4個開胃前菜。第一樣嘢就係流心皮蛋酸薑，第二樣嘢係腰果爆燒肉，第三樣嘢係魚川炸蝦餅，第四樣嘢係招牌嘅麻醬豆腐。首先我講咗第一樣嘢咧，就係個流心皮蛋酸薑，呢個100%由香港咧飛機直運嚟嘅，包你100%好食。第二樣嘢就腰果爆燒肉，呢個咧就送酒嘅必食嘅，因為佢個秘製嘅汁醬嘅爆燒肉又香又脆。魚川炸蝦餅，首先係特登喺漁村買翻嚟嘅特大嘅蝦餅，非常之鬆脆。第四樣嘢就我哋嘅招牌嘅麻醬豆腐啦，有個秘製嘅汁醬嚟做呢個豆腐嘅。呢個豆腐咧就係普通嘅豆腐啫，好老實同你講。不過我有個秘製嘅粉咧就上咗呢個粉。呢個豆腐咧就係唔可以炸嘅，不過我將佢可以炸咗，非常之特別嘅。首先我今日嘅前菜就係呢個麻醬豆腐啦。哇！師傅，呢個係咪你嘅秘笈啊？係啦。呢個粉叫神仙粉。神仙粉啊！哇！所有豆腐都唔炸得嘅，只有你經過呢個粉就得啦。呢個豆腐係冇可能炸嘅，冇可能嘅。無論你行家又好，食家又好，仙家都唔得，係我神仙就得啦。所以粉絲們，呢個麻醬豆腐就叫做神仙豆腐。係啦。哇！攞出攞入啊，師傅。哦。呢個咧就係林師傅嘅開胃菜啦。係啊，開胃前菜呢啲。黃金麻醬豆腐。我冇諗到咧，嚟到呢個漢堡飯店咧，竟然可以食入口嘅香港流心皮蛋，因為咧呢度嘅廚師咧佢都係香港人。哇！流心皮蛋係真係唔一樣嘅。今日要同你哋介紹一樣嘢咧，就係呢度嘅招牌。就係麻醬豆腐。咁呢個麻醬豆腐嚟講話咧，你睇後邊脆啊，但係入邊係好滑嘅喎。我接埋入去咧，睇佢做嘅步驟，到時你睇影片你就知道㗎啦。有特色。個腰果爆燒肉，首先就係呢個要炸好個靚嘅燒肉，加入去外推裏邊你跟住控制個火候啊！哇！要扭。